士龍獅團出嚟同大家見面，好唔好啊？當然啦，要請埋石頭文化傳播歐陽偉傑博士。多謝。唉，今晚我都唔知講咩好啊！今日晏晝終於爆咗啦，今日啊，咁啊多謝各位，咁就阿倫，你先定你先？你兩先啦。由我先，由你先。我講多兩句得唔得？好，梗係好啦。雖然發展，呢個演唱會點解會開到咧？咁啊話説有一日咧，係咪我打電話俾你？好似我打電話俾你喎。我打電話俾阿倫，我話喂，我想做一場比較尷尬嘅演唱會，雙生喎，你介唔介意啊？阿倫即刻答我，係即刻答，我唔介意。佢連邊個都唔知喎，就講咗呢句嘢啦。咁又跟住咧，我話我想開一場叫好兄弟演唱會，咁就要真係兩個好兄弟嘅。跟住我就問佢，我話阿斌仔同你熟唔熟㗎 ？friend 唔 friend 㗎？跟住佢話我同佢由細玩到大，你話 friend 唔 friend 咧？跟住我話即係好兄弟咧，好兄弟到不得了啊咁跟住就我又聯絡你啦。我話阿斌哥，斌仔啊，斌哥，我有場雙生喎，你有冇興趣啊？跟住我就話同阿倫拍喎，你個好兄弟喎咁。跟住呢一場演唱會就成功咗啦，完成咗啦。跟住就諗女角揾邊個啊？佢哋問翻我咯喎，我話梗係心容啦，係嘛？好啦，多謝各位，我哋會繼續努力，咁就留意石頭文化傳播嘅 Facebook 專頁啦，留意登記咗香港黃田玉專門店我哋集團旗下公司嚟嘅登記咗做會員嘅，咁你會好快收到好多活動資料同埋有啲禮物啦，有啲優先知道有啲咩演出嘅，咁就係啦，多謝大家，到你啦。好，多謝各位觀眾一連兩晚嘅支持捧場，好多謝各位，多謝。好辛苦我哋台上面咁多位音樂師傅多謝。我哋嘅舞台監督李霆鋒先生通力合作。咁我哋呢個好兄弟演唱會呢一個嘅演出咧，今次可以圓滿點成功咧，都係好多謝歐陽偉傑博士嘅。多謝佢促成呢一件事，因為我哋基本上就係比較少碰面啊，出面係咪？咁好難得我哋今次可以聚首一堂咧，就大家開開心心唱翻好多嘅歌，可以俾大家聽，希望大家開心滿足。咁希望我哋繼續可以繼續去做呢一個好兄弟演唱會啦。一定啦，千面男神，百變偶像喎。多謝各位嘅同來，好多謝各位。斌仔，多謝各位觀眾捧場啦，兩晚都咁支持我哋好兄弟演唱會同埋石頭文化嘅演出啦。咁我都好希望我哋能夠有好兄弟演唱會第二次。咁所以多謝歐陽偉傑博士啦。我盡快安排，睇下有冇場地嘅，睇下有冇場地咧。好啦，咁咧好多謝各位觀眾嚟臨今次嘅演出頭先老闆都應承咗大家啦，相信大家咧好快就可以見到咧我哋下一次嘅演出咁都提大家，石頭文化傳播咧喺嚟緊6月咧就係一個大型嘅製作，大家記得要密切留意。1月嚟嘅，1月係1月，大家要密切留意啦。1月咁又年中仲有一個嘅等緊回覆，係啦，咁盡快會安排啊。好啦，希望到時咧可以見到大家啦。好啦，咁今晚嘅時間就差唔多去到尾聲啦，我哋希望下次可以再見。